進的身影，為理想打拼，願世間這1分鐘讓我發聲，存在於心中各有一把秤，我未容你錯判我的命，誰憑事實作證，誰人捏造見證，留下只想不偏不倚錯對釐定，藏着每句心聲，從未會被感應，其實我有個纏繞背後陰影，熱鬧中都感受孤清。喂，影完未啊？搞咁耐嘅，有排未得，你等下先啦。嗱，阿慈陣間咧我嗰啲咧就佢影嘅嗰個度，我全部都唔要嘅，我唔想同佢一樣。喂，你睇下先。好似多咗啲嘢，係嘛？你幫你睇下。咩啊？係咪冇咗條袋巾？喂，嗱，條袋巾係我嘅嘜頭嚟㗎嘛嚇。OK 啦，你影下我先啦。試下先啦。唔該曬，阿慈，人工你又唔收，請你食飯補做。誒客咩氣啊，姚大狀！我自己本身都好中意影相噶嘛。唉，麻煩曬啊嘛，用咁多時間。誒賈大狀，我未幫你影噶喎。得㗎啦，阻你咁耐，辛苦晒。咁我翻過去先啦。啲相搞掂咗之後，再攞俾你睇啊。唔該晒，唔好客氣。影相都唔預我，咁即係睇死法庭會判我輸緊啦，係嘛？判詞已經收到啦，法官認為你冇得唔搬走，亦都唔可以再用我呢度做你註冊地址。得數。James，你因住有報應啊！OK 㗎啦，阿慈，麻煩曬你啊！我唔好咁講啦，我過去 download 完之後再 send 俾你啊。唔該。嗱，各位，我做好民主嘅，大家認唔認為要報警？佢又冇打傷人，係揾幅畫嚟發泄下。報咗警都救唔翻幅畫㗎。其實大家都識咗 Mary 10幾年啦，都知道係火爆啊！每次輸親官司都掟爛嘢嘅，唔理啲嘢係幾多錢買翻嚟。其實今次對佢嚟講都係收稅啫。佢份人咁唔衰得，今次唔係輸官司喎，係輸埋個面啊！佢點會唔興個火屎啊？你哋似幫我求情，多過幫我諗辦法喎。一句講晒，你哋3個唔贊成報警啊？你2個咧？佢點都唔應該入嚟大肆破壞，咁樣同刑事毀壞冇分別㗎喎。要告唔一定告唔入。我同阿賈大狀就唔係好熟，不過頭先佢咁樣嘅行為咧，我都真係嚇親。身為一個大律師，做出啲咁樣嘅行為，其實同一個警察揸住支槍去打劫係冇咩分別。你會唔會誇張咗咧？要阿 Mary 賠翻幅畫咪算咯。你嘅意思即係話，如果我打完劫，但係嘔翻晒啲錢出嚟，係唔需要坐監？咁你哋2個贊唔贊成報警啊？點都要做翻啲嘢，等佢冇咁放肆。你嘅意思係話俾啲教訓佢，但係我真係睇唔到有啲乜嘢係佢會驚。唔通佢而家畫花咗幅畫，我哋就畫花翻佢塊面？哇！我係話唔通。你哋認為 Mary 仲適唔適合做大律師 ？Counsel 都係人，都有脾氣，都會做錯事㗎。Mary 呢一鋪真係玩大咗啦，占士點會唔追究啊？相都揾人影晒啦。Mary 份人啊，把口係唔收㗎啦。不過佢啲 efficacy 唔輸蝕得個占士幾多。其實上次我哋有份投票叮走佢，係咪真係玩大咗少少啦？喂，兩位，而家先嚟後悔，遲唔遲啲啊？係咯，遲唔遲啲啊？喂，乜你去完廁所唔使沖廁嘅咩？
衝唔衝刺都冇關係㗎，我都係聽晒你哋講嘢㗎啦。即係咁，我哋呢行咧個行頭就好窄嘅啫，正所謂山水有相逢啊嘛。不如你同 Daniel 兩個同 James 講，叫佢高抬貴手，放過 Mary 啦。都唔係我肯唔肯講，係就算我肯講，都要阿 James 肯信先得㗎。James 點會唔信你啊？你平時沖咁多咖啡奶茶去飲，我諗點樣善後阿賈大狀呢件事咧，阿 James 佢心中有數。既然佢係 Chambers Head， 等佢決定。呢封信四係8 B 嘅喎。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樊生，可能啲郵差搞錯咗啦。阿 James 嗰封我幫佢攞翻屋企啊。都係等我擺翻去信箱，等阿姚生自己攞翻好啲啦嚇。Sorry。OK。呢個女仔咧，之前咧都住喺呢度㗎。唔知佢點樣又可以搭得上48 B 嗰位姚生嘅咧？下次出入檢點啲啦，啲管理員有眼睇㗎。我而家有咩唔檢點啊？你又唔係人哋邊個幫咩人攞信嘅？你又知我唔係人哋邊個？好彩呢批管理員新嘅啫。如果唔係，以前出入 A 座，而家出入 B 座，你想人點諗你？你介意啊？黐線！你介意咯？連人屋企鎖匙都有埋啊，仲話唔係人哋邊個？范小雨，你而家想點啊？我想你俾翻少少面大家啫。佢係我朋友，又係行家。你一日唔肯簽紙離婚，名義上都仲係叫范太啊！咁又點啊？而家係咪我識咩朋友都要你管啊？點解你咁多男人唔揀係都要揀佢啊？一齊屋原靚靚啊！搞清楚先，隻狗係你哋養嘅，同我冇關係。佢都係寄養喺我度啫嘛。爹哋啊，阿女頭先有冇得屙薯薯啦？你係咪近排俾唔夠水俾人啊？唔會啊！啲人睇佢兜冇水，如果唔夠，你斟滿佢。做咩？你又要出去咩？我同我莊有啲嘢傾，同媽咪翻去先。一陣爹哋同 Uncle John 傾完咧，就翻嚟陪你 ，OK？ 哦。去嗰邊傾。講啊！我諗有啲嘢大家都唔想見到㗎。既然已經發生咗，咁我哋都要關心佢啊！一嚟香港佢冇朋友，二嚟就算有朋友啊，咁私人嘅嘢佢都唔方便講啊。但係佢乜都同你講喎。係佢係有同我講，但我冇問佢，我費事傷佢自尊心。你份人都幾體貼㗎喎。咁呢樣嘢我認啊！我自細都冇人錫我，咁我對人好，人對我好，條數係咁計㗎啦。你咁算唔算係成人之危啊？我點算成人之危啊？我咁做係應該㗎，佢係我哋嘅師傅嚟㗎嘛。嚇？你講緊師傅？梗係啦。例如我講，我早排仲同佢打橋牌，佢喂你頭先話咩？我哋都唔想見到，你想講乜鬼嘢？哇！佢表面唔係咁樂觀啊。你講健康一定係其他嘢啊？我講佢嘅心理狀態。哦，你講緊佢個仔個疤。佢上次識得講話，有份點着個火頭就有責任冚熄翻佢，我以為佢睇開咗㗎啦喎。我講緊佢仲未接受到自己失明呢個事實。雞扒餐。伙計，師傅咩事啊？James，嚟得啱。同伙計講一講，我今日唔係食雞扒，我係食雪菜肉絲米。哇，爭咁遠嘅，唔該，應該係雪菜肉絲米，唔係雞扒喎。咁咪換個俾佢啦，一時唔為意去轉咗第二個餐咋。師傅啊，乜你又係食雞扒嘅咩？見佢哋咁忙，無謂阻佢哋啦，咁咪叫開嗰樣，咪食叫嗰樣。喂，雞叔今日轉雪菜肉絲米啊！喂，哥仔，係點啊？頭先我聽到你叫佢雞叔係嘛？叫阿叔冇問題啊！你都算咩態度啊？有咩事先生可以幫到你咧？老闆娘係嘛？
你可以叫呢位先生叫阿叔，佢姓渠，個名冇個雞字。請你哋唔好叫佢雞叔。係誤會呢位先生。嗱，嗰位阿叔咧，我哋見慣見熟㗎啦。佢嚟親咧都係坐喺門口隔離嗰張台，佢都係叫雞扒嘅。唔好意思，喂，做咩你？我幫佢抹翻乾淨啫嘛。咁啊，唔使鎖係嘛？師傅啊，跟我嚟啊！我哋去第二度啊。哦，慢慢。師傅啊，你又唔好貪方便，去親都要嗰間茶餐廳，叫埋同一個餐，坐埋同一個位至得㗎。我仲可以去得邊啊？咁啱啊，撞正放晏晝嘅時間，邊少人得閒招呼我啊？哦，咁你知係校正嗰個鐘點去食晏㗎咯，日日。好就一餐，唔好一餐啦。我翻嚟呢邊都預咗需要啲時間嚟適應㗎啦。我話同你請翻個鐘點，你又唔肯。我喺英國啊，嗰邊都係一個人生活啫。啊，嗰日啊，我同阿莊打橋牌，係佢輸咗俾我啊！咁犀利啊！你師傅我啊，係用呢度睇嘢嘅，都係師傅犀利啊！誒，師傅，你想去個公園喺前面喎？James，陪我入去坐下嚇。好啊。呢個公園啊，以前 Benson 咧最中意喺度打千秋。又諗起你爸爸嚟。如果唔係嚟探你，我都唔知以前住嗰度變咗酒店式公寓。嗰日咧，我問過樓下個看更，以前喺仔度間小學咧，仲喺度。有啲嘢幾十年都唔會變嘅，有好多嘢一變係幾十年，快到你唔信。呢個爸爸仲未死，而家有80歲。佢每次都係飲幾支大啤，先敢翻屋企見我阿媽。有時做仔女嘅，未必會明白得晒做父母嘅苦心。我爸爸唔中意講説話，由細到大我望住佢飲酒，飲完之後佢都唔開心。我仲記得認屍嗰陣，我好後悔當初唔同佢講多幾句説話。到我走嘅，你哋唔使通知佢。而家諗翻起上嚟，我嬲佢係應該嘅。我嗰陣仲細，發佢脾氣係想佢理我多啲啫。我嬲 Benson 係因為咁多年嚟，佢就係為咗我啲錢。到我病，想留啲錢俾自己使，就連父子情都冇埋。唔係為咗個孫，我根本就唔會過英國。或者分開下都好嘅，好似我同我阿媽咁，1年都見唔到一次。佢有佢嘅生活，我有我忙碌。我仲記得我去英國嗰一年，嗰陣對眼仲未咁差嘅。我喺機場撞到個朋友，成家回流翻嚟香港。而家到我回流翻嚟，想我揾下啲朋友啊。原來好多都已經移咗民。舊年有成40%香港人話想移民，我一個人就唔會啦。有冇女朋友？有冇咩顧慮？成班孫友去香港，連我阿媽都問我翻嚟香港好唔好啊？頭先你唔係話1年都見唔到一次，分開又分開好嘅咩？
咪就係咯，佢翻嚟啊，我都唔知點樣安置佢，我咪索性佢千祈唔好翻嚟啊，香港好亂啊咁咯。我英國啲朋友都係咁講啊，佢哋話你仲翻香港？香港而家好亂啊！估唔到我翻嚟唔夠3個月，英國嗰邊連續2單恐襲。我反而嚴重問翻佢哋啊，我話點啊？嚇，你哋嗰邊咪好亂啊？使唔使翻嚟香港避一避啊？咁我媽都係咁話，不過而家出親街咧都提心吊膽，驚無端端咧有架貨車撞埋嚟啊！喂，師傅，成日咳嘅點解？唉，冇嘢嘅，係條氣管咧仲未適應香港啲空氣，冇嘢，真係冇嘢。小心身體啊！有冇搞錯？成個禮拜前有你喎，又話4而家又唔嚟，咁下次唔預你啦，飛機喎。細丁，啱唔啱到司機啊？咩？10年啦，仲未揾到嗰個肇事司機，你有冇後悔過去讀咯？我都明白法律唔一定可以解決所有問題。危險駕駛導致他人死亡，仲要係意外之後逃離現場，分分鐘要坐10年監。唔係講緊同佢請翻個工人嘅咩？佢話慣咗一個人自己照顧自己啊！咁而家佢睇唔到嘢，係唔方便一個人走嚟走去噶嘛？佢根本仲未接受到自己睇唔到嘢，所以只會通街走。佢仲以為自己係英國啲攤仔啊！行半日啦，一架車都冇。一係就勸佢要翻個工人，一係就唔好俾佢隨便落街啦。佢要乜嘢夠我哋買俾佢。你都知道師傅份人點樣硬頸法㗎啦。阿 John 啊，我同詹少都嚟咗，你聽到我哋講嘢嘅，眨下眼認下我哋啊！放心，師傅，我同阿 John 喺度陪你，你好好留喺度養翻好個身體啊！John 啊，過嚟坐啊！過嚟飲杯嘢啊！喂，你而家接翻㗎？我已經打咗999報警啦。頭先啊，我見到佢食飽飽之後，我咪諗住去廚房倒翻支水俾佢咯。點知喺廚房出嚟之後，我就見唔到佢啦。嗌嘅佢又唔應，喺梳化底摷過又冇，廚房啲櫃後邊揾過又冇。跟住我就諗啦，佢會唔會跌咗落街咧？跌咗落街？你聽埋我講先，你估下頭先見到啲乜嘢？佢唔係自己開門跳落去啊？係。
頭先咧個騎樓門係開咗嘅，但係咧唔係見到靚靚，係見到條尺零兩尺嘅。尺零兩尺。點下嘅。射啊！係啊！係啊！我頭先就係你呢個反應啦，跟住咧我就打999，唔係我未打999住嘅，我打落去樓下嗰管理處咧，叫佢即刻揾個人上嚟幫我捉蛇。點知咧嗰個人啊上咗嚟之後，原來佢唔識捉蛇㗎，仲驚過我咁走咗去啊！跟住咧我就真係打999啦。嗰阿 Sir 嚟到之後咧，就去咗個洗手間度攞咗個膠桶，跟住就行去露台嗰度一冚就冚咗條蛇，跟住倒入去個布袋入邊，用繩一索，將條蛇當證物帶走咗。係啊，就係咁啦。你話你師傅有事，我唔夠膽打電話俾你啊。你講咁耐，個主角咧，我講緊隻狗啊。係喎，咁靚嚟啦。呢個嚟啊！喺下邊啊！下邊啊？係啊。哦。出嚟啦，唔係同佢出街㗎。快啲啦，推爹哋媽咪嚟啦！啊，傾偈啦！快啲！係啊！爹哋話出嚟啦！快啲！哎呦！唉，衰女包！唔好咁話個女啦，乖啦。啫嘛。係咪咁啊？咩係咪咁啊？係咪咁氹隻狗仔咯？佢係㗎，佢只係以前唔識氹我啫嘛。你當咗自己係狗啊？係啊，我話自己連狗都不如啊。咁你而家做咗人哋媽媽咯，係咪好有滿足感咧？咁又係喎，起碼人哋爹哋唔會淨係識得偏心個女咯。咁我唔阻你哋一家三口啦。喂，掟翻個紅酒先啦。Thank you。趙大律師，等我幫你。唔該晒你啊，Anna 姐。唉，叫我 Anna 咪得咯，我個名後邊都冇個姐字嘅。咁啊尊敬你啊嘛，講年紀你係真係大過我，不過睇落去咪最多1-2年嚇。阿趙大狀，你真係好識氹人嘅。唔係氹你喎，喂，你唔發覺你自己近排成個人青春晒又有活力？你睇下幾多色彩？可能我做多咗運動啊嘛。係嘛？係啊，我覺得咧坐喺度咧，成日喺度聽電話咧，唔係咁掂。梗係唔掂啦！喂，你 keep 住喎，而家咁樣好喎，真係。係啊，仲有咧，上次係多謝晒你嘅，因為咧我仔女同我講咧，佢話你教佢嗰啲嘢咧係好有用嘅，起碼咧佢唔使腳騰騰咁走去見嗰啲教授啊。真係唔使疼喎。係啊。不過咧，你同你侄女講，如果佢真係諗住讀 law 嘅話咧，要有心理準備，好辛苦㗎。我會請翻你飲茶㗎啦。有啲污糟嘢。請你飲茶，請你飲茶。OK。係咯，如果真係收咗佢嘅，咁其實仲有大把問題要問你啦，係咪？冇問題，冇問題，隨時。好。係啊。搞掂。哦，thank you。送俾姚大狀嘅咧。一杯佢個客㗎嘛。唔係佢個客嚟㗎，嗰個曾大狀。曾大狀。佢同姚大狀好熟㗎。哦。喂，等陣先，我唔講住，我要去有啲嘢㗎。OK。你自己搞掂啦喎。得，冇問題。已經好靚㗎啦，整得，唔該晒。幾時同阿 Anna 姐咁 friend 啊？一場同事互相幫忙就好正常嘅，唔係個個都好似你咁樣，明知我要拎2杯咖啡入去會議室都唔幫手咁衰。out 撈啊你？唔使啦，唔使 out 撈，你又行得咁快。最奇怪咧就係嗰個官啊，唔係判一公家走去俾訟費，係判呢單 case 嘅主控官咧自己銀荷包找數，即係史無前例未試過。咪係咯，
咁冇理由我變咗白做噶嘛，仲要倒貼。個官叫咩名啊？澤，唔知澤乜春啊嚇！唉，其實佢審完我呢單 case 咧，佢又翻去做 counsel。唉，你出嚟玩幾個月，想體驗一下點樣做裁判官判案冇問題啊！但係你唔好喺我面前耍官威啊嘛！咁單案對手係邊個？咪你老友阿 John 咯。阿 John？阿 John 身邊嗰啲靚啊，個女仔好似姓黃嘅。你哋咪同范大狀嗰邊好熟嘅，識唔識邊個姓黃？姓何定姓黃咧？唔係好記得。見到面有陣時都會打下招呼嘅，唔算特別熟。所以我都唔客氣咧，喺庭上面教精佢。我出嚟打官司嗰陣，你仲入緊片啊，夠膽同我咬手瓜，打多幾廿年先講啦。你而家都係想攞啲法律意見啫。咁我唔揾你，咁仲揾邊個啫？係咪？咪真係唔使客氣啊！即管開張單過嚟阿 Paul 個 office 嗰度 ，OK？ 傻啦，仲有得同你計咩？照幫你打，淨係計翻佢兩個人工咪得咯。OK， 嗱呢一鋪就算我輸埋成副身家，我都要上訴噶啦。想我一鋪清袋，冇咁容易嘅。就算打到上呢個終審庭，我都要打。OK， 咁你叫阿 Paul 盡快 send 啲文件俾我啊。單案好簡單啫，應該冇幾多文件啊。2000零頁到啦。2000幾頁。Well， 審咗3個禮拜，咁其實嗰2000幾頁咧，大部分都係口供嗰啲藤本嚟嘅啫。范大狀嚟咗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個電話傾耐咗。唔緊要。 John， 好耐冇見啊！你話帶個客嚟見我，就係佢。係。你若果唔想接我呢個 case， 你都等我講埋先啦，好嘛？雖然我跟你師嘅時候，你冇教過我嘢，但我仲知道大律師守則，嚴禁大律師冇充分理由底下拒絕接 case 嘅。咁就好啦。梅律師、范律師，兩位坐低，慢慢講啊。呢兩位，鄧大律師、黃大律師，兩位好，都係你嘅徒弟啊？係真係有教佢嘢嗰啲徒弟，唔係淨係識得沖咖啡嗰啲。我未轉律師之前，我都係大律師。你師傅跟過我，不過後尾因為有少少誤會，所以我冇簽徒弟紙俾佢。佢要重新再跟過另外一個師傅，累到佢遲咗1年先攞到牌。你喺你身邊嗰啲同學，周圍咁唱話喺我呢度學咗咁耐，根本上冇嘢學到。係其中你一個同學親耳聽到之後話俾我知，冇冤枉你。既然係咁啦，咁我寫呢封咁嘅徒弟紙俾你都冇用㗎啦。你出去再揾個第個師傅學啦。我份人不嬲好直，我唔會咁虛偽講埋啲咩一日為師，終身為師嘅嘢。明㗎啦。總之咧，就兩師徒之間係冇介嘢手，過去嘢冇再提啦。講翻你單嘢啦，梅律師。我可以點幫你啊，梅生？阿莊，你冇理由唔知嘅。啲行家唔多唔少都會講戲嘅，唔通你真係忙到連報紙都冇睇？直接啲啦，係咪要講你嗰單律師盜竊案啊？嗱係咁嘅，單案咧，尋日喺 Mac Court 度判咗，一判咧就要坐6個月。而家咧就想揾阿 Counsel 咧幫佢提出上訴，睇下可唔可以個刑期嗰度咧有冇得搞。我而家答你唔到㗎，因為之前阿莫冇俾任何文件我睇，佢淨係話有個客人要見我，我估佢係驚我知道係邊個之後見都唔想見啩。咁啊，晏啲咧補翻啲文件俾你咯，冇問題啦喎。唔係噃，我有好多問題。嚇？點解有咁多 Counsel 唔揀係都要嚟揾我啊？之前你都講啦，係你搞到我遲咗1年先攞到牌，你咁夠膽上嚟揾我幫你打官司？
當年我成日顧住揾錢，冇話好好地帶住啲徒弟。不過如果唔係咁樣，你又唔會見咗佢跟阿渠大狀嘅喎。呢幾年我知道你做得好成功。你咁講即係話我仲未多謝你係咪？梅律師咧，佢係真心㗎。我有徒弟喺度，我都唔怕講。我15歲嗰年冇咗阿爸阿媽，我帶住個妹投靠親戚，靠補習賺錢，我只有飯食，只有笪地方瞓。我一心以為捱埋學師嗰一年，我終於可以出嚟做嘢賺錢養翻個妹，就係爭1個月，你係都唔肯簽徒弟紙俾我。學師嗰一年冇收入，我已經捱得好辛苦啦。我要由頭嚟過，重新揾個師傅，我足足捱咗2年啊！個親戚仲以為我揾到嘢做，仲賴死唔走，要趕我2兄妹出街。你話我要多謝邊個啊？所以我今日先臨老唔過得世，呢個係報應咯。我今年70幾80，仲要坐監，真係報應。對唔住，對唔住。你唔會見死不救㗎嗬？佢都知道自己呢鋪玩完㗎啦，希望個病咧可以幫佢攞翻啲同情分，唔使坐咁耐咯。佢真係走投無路，冇辦法，先被逼咁做嘅啫。好老實講，佢呢2條罪一啲都唔輕。身為律師，呃公司錢、呃客人錢，係嚴重專業失德，判佢坐6個月，便宜咗佢。你覺得上訴減刑嘅理由好弱啊？我唔知啊，我要睇咗啲文件至答到你。佢當初由大律師轉做律師，都嚟過我度做得冇幾耐就走咗啊嘛，點會做得長啊？你嗰度咁長。唉，我當係半賣半送，俾個地方佢踎住先，過一冷河，等我第日咧揾第2間 firm 容易啲啊嘛。係你至咁好人嘅啫，佢邊度會夠膽上嚟揾我啊？係你俾膽佢啊，幫我唔會托你手踭啊嘛。哎呀，大家都係行家，幫得幾多唔得幾多咯。幫喎，係要幫啊！我都幫咗我師傅先啦。你話佢大咗？琴日佢俾車撞啊，入咗醫院啊。嚇！我同占士琴日去探過佢，緊唔緊要啊？整親條頸要戴頸箍咯。等我都揾日探佢，佢點解咁唔小心啊？或者俾占士估中啦。佢到而家都接受唔到自己對眼唔得，仲盲中中周圍去。你過一排先探佢啦，佢咪幾想見人啊？你一個咧睇唔到嘢，瞓喺醫院；一個咧保釋等上訴。你呢個做徒弟嘅真係好唔得閒。我仲未講我老婆個筆點啊？佢肯簽字咩？佢話要揾翻我以前女朋友出嚟，睇下佢自己有咩比唔上人喎。咩啊？揾翻？點揾啊？我都係咁話，佢有本事揾嘅，最好幫我揾埋。有冇3年啊？話就話3年，好似過咗30年咁，影都冇，同人間蒸發冇乜分別。咁你又唔怪得 Ophelia 嘅，佢都想知道呢個女人有幾咁犀利。你知啦，女人對呢啲嘢好敏感㗎。你心裏邊有另外一個，佢點會唔知啊？佢呢排同占士行得好埋啊！話就話湊住隻狗，夜一夜都唔走，連人哋門匙都有埋啊，自出自入，話冇嘢喎，揾鬼信。聽你咁講啊，你似個呷醋丈夫多啲喎。我係驚佢哋2個唔知搞啲咩出嚟連累到我啊！我幾辛苦先送咗佢走啊！一個屈尾十佢翻咗嚟喎，仲喺我隔離單位黐出咁轉。係冇，我諗起之前你講阿占士咧，唔知佢似隻禿鷹定係烏蠅，成日步喺你隔離揾食咯。尋日有人上嚟揾阿 James， 你哋估係邊個？咁巧，琴日都有人上嚟揾我哋師傅喎。講古仔快啲講啊！我哋食晏得個1個零鐘。Alex 曾，
咁大聲啦！sorry，我哋叫佢做 A 君。嗯。好啊，我醒起啦，琴日我同阿 A 君同 lift 咧，佢係咪上嚟揾阿占士咧，幫佢搞上訴嗰壇嘢啊？原來佢同師傅好熟㗎。都係罰佢10個餅嘢啫，揾你師傅打一堂都唔止呢個價啦。佢收佢友情價啊嘛。即係幾多錢啊？即是我同抄師嘅價咯。咁益街坊？半賣半送啦，我哋都要睇成2000幾頁文件嘅。不過你哋聽埋我同阿飛琴日見到嗰個場面先，一下都未遲。發生咩場面咁巴閉啊？琴日真係咧，我哋跟咗師傅咁耐咧，平時咧佢都密密實實噶嘛。不過琴日佢講兩講咧，我就知佢有啲唔同。係咯，我見啊，阿牧律師都 O 晒嘴啦。我諗過佢連自己師傅都冇面俾。喂，你兩個講嘢唔好1999咁樣得唔得啊？係咯，嗰時講你會唔會有片睇得㗎？係咯。係咯。拍咗片都唔出得街啦，除非我預咗同師傅反面嘅啫。嗱，尋日俾我哋見到個畫面咧，就係俾我哋見到我哋師傅同師傅反台。哇，咁都幾爆喎！即係你師傅個師傅？咩師傅同師傅反台啊？咁即係講緊邊個啊？咁而家真相大白啦，唔使我親自問師傅當年發生咩事啦。淨係知道咧，阿 F 君咧點解遲咗1年攞到牌，但係從來都唔知道邊個喺佢後面督佢背脊喎。唔使問啦，係嘛？唔使問，你知咩？你連我哋頭先講緊邊個打邊個都未知啦。喂，咁你哋兩個問下師傅個師傅，究竟邊個向佢報串啊嘛？我哋以咩身份問啊？見到咁嘅場面啊，都嚇到呆晒啦，仲問喎。不過我都覺得師傅個師傅可憐啊，喺我哋班後生面前喊，咩尊嚴都冇晒。但係師傅咧冇認過梅大壯係師傅喎。不過我覺得最爆咧，唔係佢同你哋師傅嗰單，係佢偷嘢坐監嗰單。你好難想像咧，一個律師搞偷嘢㗎嘛。又難保有一日到你山窮水盡嘅時候，或者你都會咁做咧。喂，我而家唔夠窮啊！我有冇偷有冇搶啊？律師都係人嚟嘅，都要食飯，都要養家㗎嘛。啊，超市哥，你淨係養你自己㗎咁講㗎？係啊，我淨係養我自己嘅啫，因為我唔似得你啊嘛。你食個包又覺得 OK， 瞓張床冇木蝨咬你，你覺得自己好叻㗎咯喎。咁而家好似你咁，一個月充3萬幾蚊大頭鬼，一人少句啦，大家都有困難。總之，第日有咩賒借，大家免問。咁多位，其實我最近有啲困難，唔知大家方唔方便幫下手咧？我真係有啲後悔啦，有政府工唔做，翻嚟做大律師。你一時手緊啫，唔好咁諗啦，好快冇事㗎。其實你爭幾多啊？睇我哋可唔可以幫到少少？咁嘅，我個仔呢排成日都入醫院，咁攞話又大使喎，咩都叫我俾住先。阿全啊，其實我咩環境啊，大家都知㗎啦。錢我真係幫你唔到啊，但係我精神上支持你。我啊個個月都掹掹緊，不過嚟緊咧有單高買求情啊，係賺少啲咁，我叫師爺彈俾你幫補下好冇？其實幾多啫？如果我唔夠，或者我可以同老豆借住先嘅。唔使啦，其實我哋試下大家夠唔夠兄弟啫。喂，唔通我仲喺黑衣兜上面揦飯食咩？喂。至於個 P.I. case 咧，個 claimant 係一個女侍應，咁佢就係喺佢工作嘅酒吧嗰時捧餐跣親嘅。咁關酒吧咩事啊？佢自己唔小心嘅啫喎。咁應該當時地下咧係有灘水，而冇人即時去拖乾。咁個女侍應擦到之後咧就跌咗喺地。咁個驗傷報告點講啊？咁個驗傷報告咧就話傷咗盤骨同埋左腳踭嘅，不過唔會有永久性傷殘。咁咪得咯。但係咧，唔該。但係佢唔會永久傷殘，但係sorry。但係咧個 claimant 咧，除咗係侍應之外咧，佢公餘時間咧都會教拉丁舞嘅。佢曾經喺公開賽度攞過冠軍嘅。咁即係點啊？好翻之後跳唔翻舞咩？咁嗰個報告咧就話，就算佢好翻晒，佢筋骨嘅靈活性都唔會去到意外之前嗰個水平。佢有冇攞過啲咩專業資格？佢有一個拉丁舞教師嘅文憑，同埋係幾個專業舞蹈團嘅成員。咁其實嗰啲學生係咩人啊？有大人，有青少年。咁佢都係業餘教啫，有限收入。但係咧，佢喺意外發生之前嗰日就已經遞咗辭職信，諗住之後係全職教跳舞嘅。
咁如果私人教授做個中計都可以幾襟計㗎。佢有冇話要賠幾多啊？200萬。咁我哋個客願意俾幾多？最多一半100萬。不過爭咁遠會唔會好難 reach 到 settlement 啊？難都要試㗎啦。如果真係傾唔掂，自己交俾法庭處理。其實而家好多民事案件都係咁做。咁我哋下一步係揾一個調解員。揾一個大家同意嘅調解員，然後再同對家坐低傾傾咯。咁邊啲先係大家都同意嘅調解員啊？其實我哋公司有用開幾個嘅，你亦都可以喺桌面嗰度撳調解入去，入邊有齊晒㗎啦。你睇下對家邊個啱咯。其實對家已經 suggest 咗一個叫 Terry Mo 嘅調解員。Terry Mo？ 中文名係咩啊？無緣，都幾得意喎呢個名。啊，有個問題啊。咩啊？咁好明顯，而家對家揾咗一個男嘅調解員。咁其實調解員嘅性別對單 case 有冇影響呢？你想講女人做調解員好啲啊？我唔係咁嘅意思。咁我之前咪讀過個 mediation course 嘅，咁嗰時就睇過份 research paper，就係話喺成功嘅個案入邊呢，如果單 case 係由女調解員去處理，個成效會大啲。係嘅咩？咁點為之成效會大啲咧？咁份 paper 話應該係解決到問題，冇咁易反台。你唔係想轉個彎賺兩本事啲啊？唔係，我真係想同你請教，究竟調解員嘅性別會唔會對單 case 有影響？我就唔知道你所睇嘅 research 個可信性有幾大，我亦都冇聽過話女調解員接觸嘅個案係成效比較大。反而呢單係你第一單經手嘅 PI， 我更加有興趣想知道你會有啲咩意見俾個客。咁我要翻去計一計條數，究竟個保險公司應該賠幾多俾個 claimant 先至啱數？好啊，你計完之後話我知。啊 Terry Mo 嗰度咧，咁我哋有冇異議啊？你俾我諗諗先。嗯，咁我翻出去先啊。嗰啲由佢啦。我諗住掉落回收箱啫，費事清潔姐姐又擺落垃圾桶啦。係，好啦好啦。仲有調解員嗰度，你同大家講 Terry Mo 冇問題啊。嗯。啱想揾你一齊出去食㗎。好啊。我原本有嘢揾 Helen 㗎，不過 Michael 你嚟埋都唔介意啊？好唔好？你哋有嘢傾，你哋去，我好多嘢做。是但啦。咁你行得未啊？咁早食晏啊？早啲出去，早啲翻嚟做嘢咯。咁又係，咁我擺低啲嘢先。終點與報警虛構劇情，誰曾經這麼錯拒絕承認？哭聲與笑聲充滿內情，誰來聽我理想有共鳴？誰又可擔保絕對的公正？沒法可去將一些道理說清，來真的溫馨，我已經心領，太絕情也怕耗費生命。誰憑事實作證？誰人捏造見證？留下只想不偏不倚錯對釐定，藏着每句心聲，從未會被感應。回望去，有個無可替代身影，如何運用你？我哋唔可以丟低師傅喺度㗎，咁同送佢去死有咩分別啊？錢唔係最重要，想揾快錢，你估打劫拉到唔使坐監啊？總之咧，特別係做律師㗎，千祈俾客插大錯。為咗45000蚊而犯法，斷送咗自己一生作為律師嘅專業同埋名聲，值得咩？